小妍姐姐你好啊！你好啊，買嘢嘛？我唔係買嘢，我等你好耐啦，我有啲對唔住啊，事想你對唔住啊，我俾咧幫幫我。係啦，對唔住啊，因為我今日去咗坐龍咧，所以咧我就比較麻煩啲今日吓，對唔住啊，點樣咧？講下咧咩狀況咧？哦，咁冇所謂嘅。小妍姐姐係咁噶，我有啲家事，我想你幫我調解下。我嗯，依家都唔知點算啊！你講下係點樣咧？我依家嘅家咧係有啲複雜噶，有幾複雜啊？我同你講一下啦。我同我老公其實都係二婚嘅，我同我老公係同學噶。我嘅老公啦，好早咧已經唔喺呢度噶啦。即係點啊？我唔明白喎，你嘅二室咧，即係你嘅大老公唔喺人世係咪啊？我嘅前夫已經唔喺呢度啦，去咗邊度啊？去咗上天啦。哦，去咗賣鹹鴨蛋，你嘅大老公。係哦，咁而家你係同你嘅二老公一齊生活係咪？係，啊，我同我嘅二婚嘅老公咧係同學嚟嘅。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帶咗我嘅仔女一齊生活，啊後尾咧我帶咗我嘅仔女一齊生活，啊，後尾咧咪就係同學聚會嘅，嗯同學聚會就同我依家嘅老公咧就聯繫上啦。聯繫上咁，我都係孤兒寡母噶嘛，我亦都冇諗過要同我老公喺埋一齊嘅。哦，咁後尾又喺埋一齊。係咁嘅咧，小燕姐姐，我老公咧，佢同佢嘅前妻當時咧就有矛盾、鬧交，好僵噶啦，嘈得好犀利嘅。佢哋兩個過唔到落去啦，離咗啦。聽得明？當時前妻咧係走咗，係係咁就走咗嘅，剩低一個仔喺嗰度，佢就走咗啦。嗯咁我哋咪又順其自然喺埋一齊生活咯。嗯，聽得明。我諗住我同我老公啊，可能佢生活得好幸福，係咪先？嗯點知啊，我老公嘅前妻佢個女啊，非常叛逆啊，有幾半日？佢好乜嘢㗎？佢早早佢就走出去打工啦，喺出邊識到嗰啲唔三唔四嘅嗰啲男仔，嗯。咁佢哋咪喺埋一齊啦。哦，你即係你想去你想點樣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要教育佢定係點樣啊？係啊，小燕姐姐你聽我講先啦。啊，咁我老公佢嘅姑姐咧，咪就驚咯，驚嗰個女喺出邊識嗰啲唔三唔四嘅人，怕佢即係玩爛晒啦，係咪先？玩爛咩啊？怕佢俾出邊嗰啲人玩爛晒咯，搞殘晒咯。嗯，阿梁仔，你快啲覆啊，賢秀啊，梁仔。啊，然之後咧，咁咧咪就我老公嘅家姐啦，就嗌人介紹到一個男仔俾佢咯，佢哋兩個好快就喺埋一齊啦。咁有咩問因為嗰個題咧？男仔嘅人品仲可以嘅，學歷又比較高，屋企仲可以喎，仲係做生意嘅喎。佢哋兩個就結咗婚啦。咁咪好咯，咁係啊，你等等我先，姐姐。阿梁仔啊，唔該你覆人哋得唔得啊？梁仔，大把人問緊你嘅喎，天窗都問緊你嘅喎，你唔好顧住玩喎，你繼續講啊。小婉姐姐，我嗰個女咧，佢又唔知走咩狗屎運喎，識得一個咁好嘅老公係咪先？我想問下你，咁佢係咪你個女啊？吓？係我老公個前任嘅女。咁如果你老公嘅前任嘅女，咁佢同你哋一齊生活，咁佢當唔當你嘅？算唔算係你個女啊？算啦，算係我嘅女啊。咁佢走咗一個狗屎運，咁你唔覺得好幸福嘅咩？咁你都跟住走運嘅喎，因為你作為外母。係啊。係咯。咁你想點啊？咁佢識得一個咧，就係屋企條件係比較好嘅。啊。
佢開咗有幾間廠收租㗎，屋企係比較有味嘅，條件係咁唔好咩好㗎。係咯，咁唔係咧，小婉姐姐佢同佢老公又唔啱咧，又經常嘈交㗎。因為我個女咧，佢就懷孕咗有 BB 啦，3個月啦，佢同佢老公啊感情唔好啊，經常嘈交㗎。嗰個細女包啊，佢就唔知走咩狗屎運，但係咧佢又唔識事，係咪先？佢同佢老公嘅感情又唔好，咁即係點啊？我聽唔明你講乜嘢其實。你個女又話有咗 BB，你係邊個女有咗 BB 啊？係我親生嘅女有咗 BB 咯。你親生嘅女有咗 BB，係啊。咁你講你嘅親生嘅女啊，定係講你個繼女啊？而家我親生嘅女。咁你而家講緊你親生個女，咁你啱先又講緊你個繼女，咁你究竟講邊個㗎？我繼女又係有咗 BB 啊嘛，我親生女又有咗 BB 啊。咁關你咩？咁有咩問題咧？佢兩個我依家講緊小燕姐姐，我就係講緊我親生女，啊佢有咗 BB，啊，但係咧我個女咧佢性格都係幾好㗎，係咪先？啊，佢又比較聰明啲，但係小燕姐姐你知唔知啊？有啲嘢咧係輪唔到我哋係管㗎，我哋管唔到佢㗎呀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，你唔好講啦，我問你，你嘅意思即係話，你個女又中意咗你個繼女個老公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啊。你話小燕姐姐我點算？點算啊？咁點解你個女咧？咁你個繼女唔係嫁，你個繼女自己有頭家，點解你個女會中個頭入去嘅呢？係咯，所以話我好難做人咯，手心手背都係肉咯。咁你手心手背都係肉，咁但係你都要有個先來後到嘅姐姐，啊？係啊，我都係教育佢嘅呀，我都話你手心手背都係我嘅都好肉赤佢嘅，係咪先？我個女都係比較係優秀啲嘅咯，比較吸引人啲嘅咯。咁你到底想解釋啲乜嘢？你話你個女優秀吸引人，咁到底你幫邊個噶？幫我親生嘅女咯，小燕姐姐。你咩畢業噶？小燕姐姐，我啊，我都冇文化噶，我邊度有？你話你幫你親生嘅我係女，咁問題係你幫你嘅親生嘅女搶人哋嘅老公，你嘅意思係咪咁樣？咁小燕姐姐，如果係我嘅繼女，我老公又唔中意我嘅女嘅話，我要點算？又同我嘅女搞埋喺埋一齊？你嘅意思係咪話你個繼女嘅老公唔中意你個繼女，但係又同你個女係搞埋一齊，係咪咁樣？小燕姐姐，係咪我表達唔夠清楚啊？係非常之差。唔好意思吓，咁你聽清楚未？而家聽得清楚啦，我幫你讀好過啦，係咪啊？幫你讀你個心好過啦。不如我做埋你啦。冇文化，原來真係咁可怕嘅，其實都唔係嘅，大佬。邊個嚟嘅？倒數第一咪？唔係，倒數第一咪？我你又講我想問下。下你個親生女係咪死女包啊？咁樣唔係咧，咁好想我嘅親生即刻女，咁好想即刻啲口德啊！真係想屌你乜乜你隻西啊！真係話人哋話人哋個女係死女包，你個女唔係死女包，你個女做出啲咩好事啊？真係我嘅親生女係大學生嚟噶，好乖女，好叻噶呀。真咁乖咁叻女，仲做人啊三。咁呢啲都係以事論事嘅啊。咁以事論事，你又話你老公同佢前妻個女係死女包，好想你整啲口德啊！我話你死巫婆添啊！邊度係咁嘅啫？你即係朋友仔，又唔係做小三，人哋又唔係中意我嘅繼女。咁唔係中意你個繼女，女但係人哋已經喺埋一齊啦，人哋已經結咗婚啦。如果唔中意嘅，人哋就唔會結婚，你明唔明啊？其實我想問真你啊，你係咪婚內已經係
你係拆散咗人哋頭家係咪啊？我啱先聽你咁講，你係死咗老公，然之後再遇到咗你而家嘅嗰個老公嘅，人哋當時都未離婚嘅。唔係嘅咧，小燕姐姐，我繼女我老公係唔中意我親生女噶，佢兩個係搞埋喺埋一齊嘅。佢搞埋一齊，人哋結婚先啊！而咧，你講啊，好斷氣啊！我同呢個咁高文化嘅人，好撚差嗰啲表達能力，係真係差。好差。我如果係咁叻，我女我就可以管佢得到啦，就管唔到，所以小燕姐姐，我先係求你幫助下我嘅啫。幫助你勸你個女定係勸你個繼女啊？勸我嘅女啊！勸你個女做乜嘢？我嘅女啊，佢都唔聽話，我個繼女又唔聽話。我個繼女依家係叛逆期啊，佢10幾歲嗰個死女包，佢就唔讀書啦。佢死同嗰啲唔三唔四嗰啲男仔喺嗰度勾三搭四啊！點解人哋唔讀書嘅？肯定你呢個做後母嘅做得唔好，佢唔想留喺屋企噶啦。咁我都當佢係親生女咁樣噶啦，邊度話？你而家講嘢啦，冇一句話當佢親生女。我係當佢親生女噶，佢讀唔讀書嗰啲唔關我事噶。倒數第一咪。小燕姐姐，我聽到有啲懵懵嗰度話，係意思係你嘅親生女同埋你老公係嘛？唔係啊，佢個繼女咧嫁咗個老公好有錢嘅，而家佢自己個女咧又黐埋去，然之後咧又有咗 BB，咁佢而家咧就唔知想表達啲乜嘢。係啦，小燕姐姐你講得啱噶啦，我依家激到我真係上氣不接下氣，所以我表達能力就唔係好清楚㗎。咁樣打斷一下，咁你個繼女好好地嫁咗人哋頭家，結咗婚有咗小西瓜，咁唔係好事嚟嘅咩？我想我嘅繼女退出啊！我嘅繼女已經係學壞咗啦，佢都死女包。唉，我都唔想講粗口啊，小燕，對唔住，我想爆粗。唔好爆啊！我助龍啊今日。唔好啊，感情唔好啊，嗰啲名聲都唔好啦，係咪先？你名聲好好。你名聲好唔好啊？我名聲好啊，我邊度話唔好啫？有幾好啊？我最起碼我冇走出去勾三搭四啊，係咪先？你勾咗人哋個老豆，你又勾人哋老公。嗱，你識你嘅同學嘅時候，佢未同佢前妻離婚嘅。我邊度係勾人哋嘅老公啊啫？我邊度係啫？唔係嘅呀。你點解唔係咧？當初你話你死咗個老公，然之後咧就識翻而家個老公，係咪？係啊，係我老公追我㗎。但係當時人哋都未離婚㗎喎。佢哋兩個喺度嘈交嘈得好犀利嘅啊！咁你就應該要插入咗人哋嘅家庭，係咪？就係而家好似你而家個繼女咁樣，人哋嘈交嘈到好犀利，然之後咧你又插入咗人哋頭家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你個女又插入咗人哋頭家？唔係喎，我老公死咗，我先同依家嘅老公喺埋一齊啫喎。個問題係人哋嘅家庭。等我嚟講啊，小燕。姐姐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嗱，我同你理順，你老公走咗，好。唔能夠講個封號嘅，唔能夠講呢啲領導人嘅人物嘅。唔好意思，嗱，你上咗上邊，你老公上咗上邊，跟住你又同學聚會嗰陣時遇到你個男同學，但係你男同學當時係有婚姻喺度嘅，係咪？跟住佢兩個嘈交，跟住你係插入去。跟住佢就同個老婆離咗婚之後同你結婚，啊，仲有姐姐，我 X 你啊，我今晚小燕助龍，我唔想講，我 X 你，我希望你把口即下口得，唔好話人死女包，啊，如果你既然話個繼女係死女包，你個女都係死女包，仲有頭先我聽到你講，你個女係大學生，好聽話，既然咁聽話嘅，你咁有家教，點解教個女出嚟做人小三，要同個繼女爭人哋個老公？到我舉手未？呢個姐姐講真係啊，你而家真係講我冇文化啫，係我個女細勾引我女嘅啊！等下先，我講多句嘢我就撇啦，我驚我爆粗。嗱，首先呢位匿名啊，你咧啲理解能力同埋表達能力太差啦，兼且我冇文化啊！未好嘈先，等我講埋。你臭啱出臭草，有個咩媽就有個咩個女，還有咧，你係嗰種咧。大
大腦發育唔完全，小腦完全唔發育嘅人，你不如捐翻你阿媽個子乜乜乜乜宮入面回爐再做啦，係咁啦，我撇啦。仲有姐姐頭先，姐姐邊度咁樣講嘢嘅啫？姐姐你唔好講啦，我同你講。我女嘅呀，我女好乖，姐姐你聽我講，為咗煮餸熟飯啦。姐姐你聽我講，你唔好話你女婿勾引你個女，因為你個女嘅田雞髀唔係你個女唔係個女婿擘開嘅，就算你個女婿勾引你個女，你個女嘅田雞髀唔擘開，係永遠冇人擘得開去嘅，所以你唔好話人哋勾引你個女，係兩個都有錯，你個女婿同你個女都有錯。姐姐講話做咩咁冇素質嘅啫？我點樣冇素質啊？你覺得我邊句冇素質啊？你做咩咁你個樣講女做人小，嘢嘅啫？你個女做人小三就話個女婿勾引佢，你有素質啊，姐姐？邊度係做小心咧？嗰啲年輕人嘅你知啦，好難點為之係講小三？你插足人哋嘅家庭，哦，小遠，佢當初插足佢男同學，即係佢而家嘅老公家庭，佢都唔係小三，所以佢話佢教個女出嚟都唔係小三，我唔知咩為之小三。啊！呢個姐姐佢當初又係對住個男同學就自然擘開田雞髀，到今時今日個女又係咁樣擘開田雞髀，講俾你聽啊！所以你唔好話人哋姐姐，唔好話個女婿係你個女都有問題，兩個都有錯。其實佢好偏心喎，其實佢好偏心嘅，一陣你好偏心嘅嘢親生女㗎。然後咧，佢哋係基因遺傳我做小生咯。咁你想表達啲乜嘢㗎，姐姐？你連上嚟，你想點啊？其實，小婉姐姐，我想你約我個繼女上來獻一獻佢。即係佢讓個老公俾你個女係咪？係咪啊？你哋人講呢啲話冇咁講啦，呢個咁係咪啫？其實講真嘅係咪啫？推測嗌嘅推測係嘛？係。你都戇居嘅。阿姐姐你憑乜嘢啊？你個女嘅田雞髀靚啲啊？嚇！要個繼女讓個老公俾你個女，你憑乜嘢啊？我個繼女上來獻下佢，嗌佢分開。點解要分開？憑乜嘢要分開？姐姐喂，憑咩要你個繼女分開？憑咩要你個繼女分開？你話俾我聽。一媽人哋媽又係做小生㗎嘛？係啊，佢係小三嚟㗎，佢由小三做位㗎。係做小生係啊媽。我嘅女已經有 BB 3個月，唔可能打㗎啦。你咪自己養咯。你快啲分開仲好過啦，因為我個女婿都唔中意我老公嘅女嘅，佢哋都唔好相愛嘅，喺埋一齊。我估計佢個女咧，佢個繼女應該唔好過嘅咁多年，不如約佢個繼女上嚟。俾佢蝦。你聽日啦，你聽日可以連上嚟嘅。因為我個女婿都唔愛佢嘅。你可唔可以聽日連上嚟？其實姐姐，如果你佢都係性個女婿唔愛你繼女嘅，就叫你女婿自己搞掂，就唔需要連你嘅繼女上嚟。我講俾你聽，姐姐。你可以聽日㗎，你可以聽日連上嚟嘅，你可以連你個繼女上嚟嘅。我連個繼女定係連邊個上嚟啊？約？你叫自己連下小遠，你唔好幫我連啊！你不如咁樣啦，係啊，我電話費都差吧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叫埋你個女連上嚟啊！硬行埋一齊係好痛苦㗎，過唔到幸福㗎。唔係啊，阿姨啊，你可以連埋你個親生女上嚟嘅。你覺得連個親生女好啊，定係連埋個繼女好啊？兩個？我覺得連佢女婿好，主要問題係佢女婿。依家我連唔到佢喎。係連佢女婿睇佢女婿選擇邊嗱，小個點好？遠，佢個女婿連上嚟，咁如果佢女婿話選擇佢個，冇關係，佢中意選擇死火啦，講錯嘢啦，封我號啦。硬係獻我嘅繼女啦，獻咩女點解要勸你婿啊？嘅繼女？你話俾我聽，點解要勸你嘅繼女？因為你我黑人嘅繼女咩咁樣？姐姐，我個女已經有 BB 3個月啦。姐姐，你大晒嘅，有咗個個人都可以有㗎。小遠，你唔再賣貨㗎啦，係嘛？拜啊！陰夢小生啊！而家陰夢英我唔爆粗，小生。我唔爆粗。嗱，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你而家話勸個繼女啊，讓個位俾你個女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咁樣做咧，你嘅親生女第日生出嚟嗰個少一樣嘢。冇屎忽，講得㗎，我唔敢講啊，小遠。冇鳩啫。都冇咁樣講嘢㗎。嗱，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你個女係生出嚟嘅咧，嗱，生出嚟嘅仔咧就冇啫啫，冇屎忽；生出嚟嘅女咧就冇西西，兼冇屎忽，又冇電飯煲。我唔講。姐姐，你邊度咁樣講啲嘢咁惡毒嘅呀？你真係生仔冇屎忽咩？邊度咁講啲嘢嘅啫？唔好意思，佢生咗個女。姐姐，你放心，我好幸福，我家庭，我家庭好幸福，我講埋俾你聽，姐姐。我話俾你，你咁惡毒，你居然叫人哋個老婆
啊分開俾你嘅親生女上位，你咁嘅嘢你講得出嘅？姐姐你就算係冇素質嘅，你廣州城有啲人都係冇素質小玲姐姐嘅。你好，你好你好講啊地區性嘅咯。我舉手，我舉手。阿 Lemon 啊，應該係你個妒忌心好重，口口聲聲話個死女包啦，應該係你教你個女去勾引你個繼女個老公，係咁佢㗎。真係勾引人個老公上位。我冇咁冇素質嘅，我唔係咁噶。你唔係咁你勾引你唔係咁你勾引你個男同學做你老公，唔係咁我就啊！點解插咗你男同學家庭啊？我想小燕姐姐幫我獻下我嘅繼女啫嘛。你有冇女都係做小生喎？你有冇女都係做小生喎？真係咁樣嚟講嘢㗎。臭蝦七臭草，爛西就煲爛飯，明嘛？你個你呢個阿叔講嘢真係你真係冇素質啊！我依家我嘅女都有咗 BB 啦，你 BB 大晒啊！我可能嗌佢去打㗎，係咪先？你咪生咗出嚟你自己養咯，你自己養咯，同你個女兩個養咯。我冇求助你姐姐，你講話咁冇素質，我係求助姐姐，你俾1蚊我就俾1蚊，你上得嚟呢個直播間講嘢，我亦都可以上嚟呢個直播間講嘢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姐姐，如果你一定要個繼女讓個位俾你個女嘅咧，我講俾你聽，我而家你個女生仔冇啫啫冇 pat pat，你個女生個女出嚟嘅冇西西冇 pat pat 都冇電飯煲，邊度咁講嘢㗎？我係咁講嘢㗎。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我咁樣講嘅直播間你都贊成我咁講呢係我女細㗎，我女細唔負責任㗎。啊！你拉落去啦，你仲叫小燕勸個繼女喎？啊！你自己唔勸你小燕勸。我唔想同你講啦，我聽日揾我嘅繼女上嚟，小燕姐姐幫佢。你嘅女婿，繼女就唔使結嗌㗎啦。姐姐，我係惡毒，但係我惡毒唔過你。講嘢，你真係夠惡毒。我惡毒唔過你。你唔好爆粗啊！唔好爆粗啊！姐姐，不如你落咧，你聽日約埋個繼女，約埋你個女上嚟2個，好唔好？佢先，佢好毒啊！把口唔得啊！唔得啊！唔得啊！佢阻鳩住我啊！我 cut 咗佢落去先。呢啲咁嘅老母都有嘅。唔得，我 cut 咗佢落去啊！陰夢小生啦，陰夢小生，陰夢有乜嘢老母？乜嘢老母就生咩女？乜嘢嘅老母就教乜嘢女？啊！上梁不正就下梁歪。唉！我 cut 咗佢落去，佢個準備爆粗啊！可能佢比較激動啊！呢個姐姐。